頭先你話俾條魚魚爸爸做生日禮物㗎，點解你食晒嘅？你做咩食晒啊？唔係啊，爸爸個生日禮物咧吓？你唔係俾爸爸食咩？爸爸今日生日喎，你唔係俾條魚魚俾爸爸食㗎？點啊？喂，冇晒反應嘅，肥仔，喂，你係俾條魚魚爸爸食嘅咩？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啫？喂，仲有冇啫？有冇啊？冇啦，阿 B，我問你嘢啊，仲有冇魚魚俾爸爸食啊？你講啊，有冇啊？講啊，有冇？你講啊，大聲啲，有冇啊？有冇魚魚？講啊，有冇？有冇啊？有冇？你仲有冇？講啊，仲有冇？有幾多條？你講，一條？係咪一條啊？兩條？係咪？你講，三條啊？你三條俾晒爸爸係咪啊？係咪？你講，係咪啊？你係咪三條魚魚俾晒爸爸？係咪？好唔好？講啊，好唔好啊？三條魚魚俾晒爸爸做生日禮物，好唔好？大聲啲，好，講啊，好啊，咁啊。